各位市民早晨今日咧就我哋健康促進會咧就嘅主題咧就係齊來認識呢個心臟病嘅。咁心臟病咧係一個常見嘅疾病啦，咁係而且嚟講咧係一個重要嘅死因。咁心臟病嚟講咧，有時咧係可以冇乜明顯嘅原因同埋誘因嘅。咁咧就可以突然間出現啦，可以陣發性出現啦，而且嚟講咧就有時嚟講咧就好平時嚟講休息或者係靜態嘅時候咧就唔一定有咩任何嘅症狀嘅，所以嚟講咧但係嚟講咧經過一啲活動或者激動嘅時候咧，可以誘發呢個心臟病發生，而且嚟講一發生嘅話咧有時嚟講都會好危險，可以引起咧突然間死亡。所以嚟講咧認識心臟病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咧就以下咧就我哋一齊睇睇咧心臟病咧發病嘅時候有咩症狀啦。咁首先嚟講咧就好常見咧會有胸痛啦，咁或者係胸前區嘅不適咁樣。咁第二個咧就係可以有心悸啦，即係話自己感覺到咧自己有心跳啦，或者係心律不整咁樣。咁咧第三個咧就個病人咧會出現氣促啦。咁由於係心臟病心臟衰竭引起嘅氣促咧，會有個特徵咧就係個病人咧係唔能夠平卧咯。咁我哋叫佢一般咧叫端坐呼吸啦，或者嚟講咧夜間咧要起身咧就會陣發性咧會氣喘咁樣。咁第四個咧就個病人咧會出現疲倦咧，因為嚟講咧就即係個心臟唔夠力咧，咁泵出嚟嘅血唔夠咧，咁個病人咧會覺得係乏力嘅。咁另外嚟講咧，個病人咧會出現雙下肢嘅係浮腫啦、水腫啦。咁仲有嚟講咧就如果嚴重嘅心臟病咧係可以導致個病人可以出現呢個係突然間死亡咁。咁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咧心臟病咧有幾多種啦咁樣。常見嚟講咧就心臟病嚟講咧就第一個咧就係高血壓引起嘅心臟病啦。咁第二個嚟講咧比較常見咧就係呢個係缺性嘅心臟病，即係俗語講嘅冠心病啦。咁又主要嚟講係即係冠狀動脈嘅阻塞引起個病人係即係心臟缺咁就好多市民都知道咁嗰啲病人會有心絞痛啦，佢嚴重可以引起心肌梗塞咁樣。咁第三種咧就係風濕性嘅心臟病咁樣。咁主要嚟講咧由係風濕熱引起嘅心臟嘅瓣膜結構受損咁樣引起嘅心臟病咁樣。咁第四種咧就比較常見咧就係先天性㗎啦。咁先天性心臟病咁樣。咁就係出世已經即係被有症狀咁被發現有心臟病咁樣。其他少見嘅咧就包括有呢個心臟發炎啦，引起嘅心臟病啦，心肌病變啦。咁當然即係嚴重嘅可以導致最後嘅病人係心臟衰竭咁樣。另外仲有一種咧就係主要由慢性嘅肺病引起嘅心臟病，我哋叫肺心病咁樣。咁呢啲都係比較少見嘅類型咁樣。以下咧同大家談談咧引起心臟病嘅一啲高危因素啦。咁有啲高危因素咧就唔可以改變嘅，包括咧就年齡大啦，停經嘅婦女啦，或者係病人咧有呢個遺傳嘅因素啦，包括有呢個家族病史啦。咁有啲因素咧係可以改善嘅，包括係高血壓啦、糖尿病啦、肥胖啦。咁另外嚟講咧有啲不良嘅飲食習慣啦，譬如係食物太鹹啦。熱量太高啦，或者係太過肥膩咁樣。咁另外嚟講就仲有吸煙啦。另外嚟講就缺乏呢個運動啦，或者係咧就過度疲勞啦。工作壓力太大啦。咁咧就呢啲都係可以改善嘅。咁當然啦，就其他嘅疾病有啲系統嘅疾病咁樣。咁如果控制唔好，都可以誘發呢個心臟病。咁另外嚟講咧，就濫用一啲藥物啦，或者係病人丸荷爾蒙咁都係呢啲係都可以誘發心臟病嘅。咁都大家市民都要注意。
咁嚟講咧，所以講咧，心臟病咧就係一個比較嚴重嘅導致死亡嘅疾病啦。咁所以講咧，預防係好重要嘅。咁頭先所講嘅高危因素咧，大家一定要盡量避免啦。咁另外嚟講咧，預防咧可以從呢幾方面入手嘅。一個咧要有個良好嘅飲食習慣啦。頭先講即係盡量避免一啲高熱量嘅食物啦，肥膩嘅食物啦，同埋食物唔好太鹹。咁第二個咧就係唔好盡量要戒煙啦，唔好試酒啦。咁仲有嚟講咧就係要控制高血壓啦、糖尿病啦或者其他系統嘅疾病咧都要睇醫生要控制好咁咯。咁仲有嚟講咧就要呢個係控制呢個體重啦，咁要適當有一個運動咁樣咁另外嚟講咧就呢個作息咧要係比較規律同埋良好咁咯咁咧避免呢個係過勞啦，同埋情緒太過激動咁咯。咁當然最重要咧最後咧就要有一個定期嘅一個身體檢查啦，尤其是係對於呢個心臟病方面嘅一個檢查啦，都要注意啦咁亦要聽從呢個醫生嘅醫囑啦要規律咁服藥啦咁控制即係注意呢個身體嘅健康啦咁預防心臟病嘅發生咁樣咁就最後今日齊來認識心臟病呢個主題咧已經係完成㗎啦。咁希望大家各位市民咧就要從呢個預防方面咧入手啦。咁聽從呢個醫生嘅醫囑。多謝各位。